咁止痛藥咧係最常用嘅使用藥物之一。呢啲藥物一般嚟講咧都喺藥房可以買到嘅，但好多人並唔清楚佢哋功效、局限性同埋點樣安全使用。所以今日我又好榮幸邀請到註冊藥劑師 CK 詳細講下關於止痛藥嘅相關知識嘅。多謝 Jeff 邀請我同大家分享下止痛藥呢方面嘅知識啦嚇。根據世界衛生組織分類咧，咁其實咧佢就將痛症或者疼痛程度咧就止痛階梯嘅。佢哋首先係將呢個癌症嘅痛症啦嚇，咁就嘅處理就分為三級度啦、中度啦同埋嚴重程度，然後咧就有相關嘅藥物咧去係每個程度咧就去可以用嘅。譬如輕度嘅痛咧，就通常咧就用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啦，或者撲熱息痛啦，咁呢一類嘅比較輕微啲嘅。咁啊中度疼痛咧就又用呢個嗎啡類嘅藥物啦，咁就譬如好似海洛因第三級嚴重程度嗰啲咧就我哋用啲強效嘅嗎啡類藥物。中度同埋嚴重程度都係用嗎啡類，不過咧就中度就用啲咧咁強嘅嗎啡類，而咧嚴重咧用啲強啲嘅嗎啡類。至於呢個非癌症嘅疼痛咧，其實咧都係大致上咧就好似癌痛咁樣，基於呢個疼痛程度嚟作類似嘅選擇嘅。另外咧，亦都要視乎咧邊一種嘅疼痛咧嚟選擇另外一啲不同嘅藥物，即係咧佢哋都會選擇一啲上邊頭先所提及以外嘅一啲藥物咧嚟幫手止痛嘅。咁咧就譬如好似關節痛啊、神經痛啊、偏頭痛啊，甚至痛風痛啊呢啲痛咧，醫生咧就會選擇一啲係較針對性嘅藥物嚟做止痛嘅，就唔係淨係用頭先所提及嘅撲熱息痛啊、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啊或者嗎啡佢另外仲有啲方法有啲藥物咧係可以用嘅。開始入正題嘅時候咧，之前咧我哋首先講下咁究竟止痛藥分咗幾多種同埋咩類別咧？止痛藥咧，基本上咧就可以分兩大類啦。事實上可以根據佢嗰個化學結構咧嚟分為咧非鴉片類同埋鴉片類嘅止痛藥。非鴉片類嘅止痛藥咧咁顧名思義啦，就唔係屬於鴉片類嗰類啦好啦，咁呢個非鴉片類啦或者非嗎啡類嘅止痛藥咧咁就包括撲熱息痛啦必理痛啦同埋一啲非類固醇嘅消炎止痛藥。而呢一啲非嗎啡類嘅止痛藥咧，都係治療一啲輕微啦至到中度嘅疼痛嘅首選嘅止痛藥。通常醫生一知道你有痛止痛或者係頭痛甚至經痛嗰啲咧，通常就開呢啲先嘅咁作為首選。有時咧呢啲藥咧都會加埋落一啲嗎啡類嘅止痛藥即係啲合併劑二合一咁樣一齊咧，我哋呢啲咧係中度至到嚴重疼痛。佢哋咧可以咧同你嗎啡類一齊用嚟增加呢個嗎啡類止痛效果而亦都唔使用咁大劑量嘅嗎啡類，即是話咧亦都係冇咁容易有咁多副作用啦。而家咧就都幾常用係咁樣嘅合併埋一齊。至於個鴉片類嘅止痛藥咧，主要係對呢個神經系統啦周邊或者中樞神經系統啦咁產生作用，所以咧佢哋因為抑壓呢個神經系統，OK 咁咧就有啲強效啲嘅止痛感嘅作用啦。咁就適合呢個治療中度至到嚴重嘅疼痛，特別是係源於呢個內臟嗰啲疼痛啦，譬如腸痛、腸發炎或者經痛或者腎石膽石嗰啲咧，係內臟啲嘅痛咧，佢哋咧就好有效嘅。好，咁我哋首先從最常見嘅止痛藥開始咧，就係呢個 acetaminophen 啦，或者稱呼之為撲熱息痛嘅。係啦，撲熱息痛咧佢有英文有兩個原名嘅咁叫做 acetaminophen 啦美加嗰邊用嘅名咁佢另外有個我哋較常聽到嘅名就叫 paracetamol 撲熱息痛所以個名撲熱息痛就由呢個 paracetamol 咁嚟嘅啦歐洲國家或者東南亞國家咧較常用，兩個咧都係同一樣嚟嘅，即係其實就只不過唔同嘅名。好啦，呢個撲熱息痛咁聽到好多啦，係咪啊？咁麥國白亦都見到好多啦。咁我哋成日聽到嘅麥國白所講嘅所謂 Panadol 咧，就其中一間即係好早期最出即係佢一個獨家出嘅呢個撲熱息痛。佢個俾呢個名嚟嘅 ，OK Panadol。咁其實仲有其他嘅香港好常見嘅，好簡單，大家成日聽到呢個幸福止痛素甚至何濟公OK 其實呢啲咧都係含呢個撲熱息痛咁有啲人話何濟公已經唔係中藥嚟㗎嘛，我留意告白咧，佢都有講咧，佢係屬於撲熱息痛嚟嘅。咁所以其實香港市面咧仲有好多隻撲熱息痛嘅牌子嘅藥物嘅除咗呢個必理痛之外，除咗呢個佢喺呢啲藥物
見到佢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啲傷風感冒藥咧，都有包含咗撲熱息痛喺裏邊嘅啊。因為通常咧傷風感冒咧都係楞住啲可能有少少發燒啊，或者肌肉痛啊、喉嚨痛啊啲痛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啲傷風感冒咧都會包含咗呢個撲熱息痛喺裏邊啊，因為佢有呢個止痛同埋退燒嘅功效啊。可以止喉嚨痛治呢個肌肉痛咁，亦都同時咧，如果佢發燒又幫你退燒咁樣，所以咧就一個雙效嘅藥物嚇。咁但係佢就冇消炎作用嘅所以頭先所提過所謂非類固醇消炎作用咧，佢哋亦都係有別於呢個撲熱息痛嘅，佢哋冇呢個撲熱息痛係冇呢個消炎就純粹係真係止痛同埋退燒。咁嗰個機制咧，佢點樣產生佢嘅作用嘅咧？咁其實咧，佢就佢能夠咧阻止一種物質嘅產生，呢種物質叫做前列腺素。呢個前列腺素唔好以為前列腺男人先有嘅啫，咁前列腺素唔通女人冇前啊？其實唔係嘅，男女都有前列腺素產生嘅。OK，咁咧就呢個前列腺素咧咁咧就佢嘅產生咧就會係可以引致咧呢個身體咧產生呢個痛嘅感覺。產生身體痛嘅感覺嘅，所以咧，如果我哋抑制咗呢一個前列腺素嘅產生咧，到身體咧就減低咗呢個神經細胞嘅產生啦同時咧，佢亦有第二個作用咧，就都係令到呢個神經細胞嘅敏感度對呢個痛嘅敏感度咧亦都降低。所以咧係兩個效果，一個效果就係減低呢個前列腺素嘅產生因為前列腺素引致呢個痛嘅產生，而另外一方面咧，佢亦都能夠減低呢個神經細胞對呢個痛嘅感覺。OK， 咁咧兩個效果加埋咧，就產生呢個撲熱息痛嘅止痛作用啦。好，咁至於劑量啦，咁劑量咧就一般嚟講咧，就如果成人劑量咧就都係每4至6個鐘頭一次啦，就每次咧就500至1000毫克。咁咧通常我哋市面買到成人嘅撲熱息痛都係500毫克一粒噶啦。咁所以咧，如果500至1000毫克嘅意思，即係話咧食1至2粒啦，即係咧每4至6個鐘頭咧就食1至2粒。咁就但係有個限制嘅，就佢咧唔可以一日食多過8粒嘅食多過8粒嘅，因為咧多過8粒咧，如果計一計條數咧，如果8粒咧500毫克一粒咧，8粒即係咧有成4000毫克噶啦。咁呢個4000毫克咧係一個開始咧。就對身體係特別有個肝臟咧，就會有呢個傷。偶然食1次2次或者都冇問題，但係如果連續多幾日食嘅時候咧，就個肝臟咧就會受損咁咧亦都肝臟嘅損壞，亦都係呢個撲熱息痛嘅一個主要嘅用嘅限制嚟嘅。當然啦，平時嘅劑量咧，如果唔係多過8粒嘅話咧，咁就再加埋咧，只係需要時先食嘅咧，即係只係有唔舒服先食嘅咧，咁就個問題大，亦都係非常之安全嘅。咁仲有啲咩要留意咧？食呢隻藥，咁咧佢咧就佢嘅特別嘅好處，當然就冇非類固醇嘅消炎止痛藥咁傷胃啦。但係咧就頭先講過啦，就唔可以食得太多啦。咁其實除咗傷肝之外咧，亦都有啲機會會傷埋腎添嘅，傷埋腎臟嘅雖然係較少見。如果係肝臟或者腎臟有問題嘅人咧，或者有病嘅人咧，或者中意飲酒酗酒嘅人咧，或者營養不良、一啲長時間營養不良、慢性營養不良或者脫水嘅人咧，就要好小心食啦咁同埋咧，如果係體重過輕嗰啲人士咧，亦都要留意嗰個劑量嘅因為體重過輕啦，有機會咧就正常劑量咧對佢嚟講可能會有過大嘅。OK， 咁無論點都好啦，咁如果有以上呢啲問題就應該最好先徵詢醫生嘅專業意見先啦。好，咁緊接住落嚟咧，就講下一個類別咧，就叫非類固醇嘅消炎藥啦，或者叫非類固醇抗發炎藥，即係 non-steroid anti-inflammatory drugs 咁簡稱 NSAID 啦。咁想問下 NSAID 同埋 paracetamol 咧，剛才所講嗰種止痛藥咧，作用有咩分別咧？呢個 NSAID 咧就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咧咁係除咗止痛同埋退燒之外咧頭先都有冇提過，就係話咧佢亦都有埋消炎作用嘅有抗炎嘅發生嘅。咁所以咧可以舒緩咧因為發炎所帶嚟嘅疼痛同埋紅腫咁樣嘅。
即係消炎啊嚇。咁炎咧就好多時就係愣住，就係痛啦，同埋呢個腫嘅。咁呢啲藥咧就可以咧幫你減埋痛同埋消埋腫嚇，咁就消炎啦。OK 啊，咁所以咧佢係我哋叫佢做就3個藥效嘅嚇。第一個藥效就係第一個藥效咧就退燒，第3個藥效咧亦都係消炎。一般一啲發燒咧，咁就如果撲熱息痛係唔能夠幫你退到燒嘅咧，就呢啲非類固醇嘅消炎止痛藥咧就能夠係退到嘅，即係話咧佢能夠退到咧撲熱息痛退唔到嘅燒嘅嚇，一個好有趣嘅一個係藥效嚟嘅。咁所以好多時醫生咧就都會講啦，就如果撲熱息痛退唔到咧，你就試下食呢個非類固醇嘅消炎止痛藥嚇，咁就有機會會退到。機制方面咧佢點樣產生佢藥效咧？咁其實咧佢都有少少呢個撲熱息痛。佢咧亦都係透過咧就抑制一個呢個酵素叫做環氧合酶酵素，我哋英文叫 COX。咁呢個 COX 咧亦都係咧負責幫手製造呢個前列腺素嘅。頭先撲熱息痛就係抑制呢個前列腺素嘅產生，佢咧亦都係透過抑制呢個 COX 咧嚟抑制呢個前列腺素嘅產生。咁抑制咗啲前列腺素產生，你頭先咁講啦，咁就變咗咧可以抑制咗呢個發炎嘅情況。咁點解咁頭先撲熱息痛做唔到呢個作用咧？因為撲熱息痛咧，佢去到一啲發炎嘅地方嘅時候咧，佢嘅藥效咧就會失去嘅，就會藥效啦，俾呢個發炎裏邊嘅地方一啲物質咧就會分解咗，發揮唔到作用。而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咧，佢就冇呢個問題嘅，所以咧變咗咧撲熱息痛咧就少咗佢呢個作用，少咗佢呢個消炎嘅作用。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咧，咁就係呢個 COX 呢個酵素製造前列腺素嘅一個酵素。咁而呢個COX 亦都係分2種嘅，一種咧叫 COX1 同埋 COX2 嘅。咁而市面嘅藥物咧，就有啲咧就選擇性地咧淨係抑制 COX2 嘅啫。咁咧就有咩好處咧？如果佢淨係抑制 COX2 嘅好處咧，佢就唔影響 COX1啦。咁唔影響 COX1 有咩好處咧？原來 COX1 咧係唔可以立亂鬥佢嘅。你如果鬥呢個石實原來咧亦都影響埋個胃壁嘅保護嘅。原來 COX1 咧係可以幫手製造出一啲可以保護胃壁嘅物質嘅。如果你係咪都抑壓佢嘅時候咧，就會傷咗一啲保護胃壁嘅物質咧，而引致咧個胃受損。所以點解 COX2嘅選擇性抑制劑係好過呢個非選擇性抑制劑？即係咪1同2都抑制嗰啲藥物咧？就因為咧佢咧就唔會影響胃膜個保護嘅產生，咁咧就變咗咧就所謂我哋平時講嘅冇咁傷胃啦。如果非選擇性 COX1 同 COX2 都抑制嘅咧，就所謂舊式嗰啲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咧，就較傷胃啲嘅，醫生咧都比較中意用佢呢一啲嘅。當然亦都有佢嘅問題啦，咁一陣會講嘅嚇。好啦，咁喺臨床用途嚟講咧，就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啦，咁佢係舒緩呢個溫和至到中度嘅疼痛啦，即係好似頭先最初第一個問題我哋提過啦，同埋咧可以減低急性同埋慢性發炎無論急性同埋慢性嘅發炎都可以有幫助嘅。OK。急性就譬如你突然間腸胃炎或者係跌親肌肉或者關節嗰啲發炎啦，或者慢性嘅好長時間嗰啲關節炎啦，或者係啲腸炎嗰啲發炎咧，佢都有幫助。咁退燒當然一樣啦就佢嘅退燒作用啦。咁咧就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咧就有唔同嘅劑型嘅咁有口服啦 ，OK 口服劑型咧，譬如藥丸藥水藥丸就包括啲藥片膠囊咁啦。咁咧亦都佢有啲外用劑嘅即係外用劑咧就可以我嚟塗抹喺身體喺患處度嚟消炎嘅佢哋甚至有呢個注射劑添打針嘅咁咧就好多時喺醫生診所或者醫院咧
幫打下針咁樣嚟做止痛，或者唔係咁食到嘢或者手術之後個病人好想快啲止到痛即係或者係快啲達到個藥效咧，咁呢個注射劑咧就會可以用得着啦。所以咧視乎呢個病情嚟選擇適當嘅劑型嘅。咁有啲人中意搽嘅，點解咧？因為唔使食落肚啦，唔使食落肚咧就少啲呢個身體嘅全身性嘅副作用啦。咁就邊度痛搽邊度，咁個吸收亦都好少嘅，咁所以亦都冇咁易係傷到個身體裏邊啦。好啦，咁咧就劑量咧嚟講就視乎邊一隻啦。咁我哋市面咧就有好多隻，唔使醫生紙都可以買到嘅，叫做布洛芬啦、ibuprofen 啦，或者叫 Brufen 啦，或者叫 Nurofen 啦，有好多名嚇。咁呢個布洛芬咧就係唯一隻係同一隻嘅阿士匹靈呢啲咧，呢兩隻咧都係可以唔使醫生紙都買到嘅。不過阿士匹靈咧就已經係可以話淡出呢個止痛藥嘅範疇啦。因為咧阿士匹靈如果止痛咧就第一佢要好大劑量下啦，咁呢個大劑量咧亦都係一個好雙位下嘅劑量。而家嚟講咧，阿士匹靈多數咧就用一個細劑量嚟預防中風預防血管塞我哋叫做薄血嘅作用。我哋而家多數用佢嚟做呢個薄血就唔係再我哋做止痛啦。咁薄血嘅劑量只需要80毫克到嘅啫。而止痛劑量要去到呢個300毫克至到600幾毫克嘅。以前咧就用到600幾毫克去醫呢個風濕類風濕嗰啲病嘅。不過而家咧就好多其他更有效嘅藥啦，咁所以更有效、更安全嘅藥咧，所以就好少再用呢個阿士匹靈。咁亦都有一隻咧，就我諗比較容易記嘅，大家就係叫痛博士啦。呢個痛博士咧，其實亦都係屬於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呢個痛博士亦都係屬於頭先所講嘅叫做 COX-2抑制劑COX-2選擇性抑制劑，亦都係所謂叫做冇咁傷胃嘅一隻抑制劑就係呢個痛博士嗰類咁亦個名叫做 Celecoxib 咁有隻新啲嘅叫做呢個 Etoricoxib 嘅冇咁傷胃嘅咁 Celecoxib 就要食2次每日新嗰隻咧就 Etoricoxib 就要食1次就可以啦。咁劑量咧就頭先係個阿士匹靈就比較大劑量啦咁同埋食得多啦就除咗食大啲之外，仲要食每4至6個鐘頭食一次，比較係食得多次數咁就係唔係咁方便，亦都好傷胃。咁其他啲布洛芬咧，亦都其實都要2、3次嘅都要2、3次嘅咁亦都係有啲傷胃嘅。咁頭先所講嘅新啲嗰啲咧冇咁傷胃嗰啲痛博士嗰類咧，只需要1至2次嘅啫又冇咁傷胃，又只需要1至2次所以咧喺10零20年咧就係都幾受歡迎嘅好啦，有咩注意事項咧？整體嚟講咧，就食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咧，嗰個出現嘅不良嘅反應個風險咧係視乎用邊隻啦、個劑量啦，同埋咧食幾耐嘅啫咁因為咧其實有好多種嘅呢一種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所以咧就好視乎邊一隻嘅咁雖然大致上大家都傷胃㗎啦除咗新一代頭先所講嗰啲痛博士嗰類嗰啲就好少少之外無論點啦咁整體嚟講咧，佢哋都係一個算係比較安全嘅藥物。好啦，咁新一代嘅問題咧就主要係對心臟嘅問題多啲舊一代咧就主要係對呢個傷胃嘅情況會多啲咁咧就頭先我話想留翻而家講就係而家諗住咧就而家想提一提呢個心血管嘅問題因為咧就因為心血管問題咧就係限制咗我哋用呢個新一代傷胃嘅呢啲新嘅止痛藥嘅啲主要因素嚟嘅整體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嚟講咧，咁就常見不良反應啦，除咗腸胃不適就算唔傷胃都好咧，可能會有啲腸胃不適有啲會水腫啦咁就特別係長者咧就會有時比較容易有呢啲問題啦咁如果食
比較長時間食嘅時候咧，就亦都增加呢個慢性腎病嘅風險啦，所謂傷腎啦，食得多長期食就傷腎啦。OK，心臟嘅風險啦，咁呢啲咧都係有機會發生嘅咁好啦，咁如果我哋想舒緩下啦，或者係食得安全啲嘅咧，咁如果腸胃不適咧，就我哋盡量飽肚食啦，咁就因為咧，如果飽肚食咧，就可以減低呢啲藥物刺激呢個個胃咁就亦都抑制呢個胃酸即係減少個即係同胃酸一齊破壞個胃壁個機會啦。咁除咗飽肚食，當然有時醫生都會開埋一啲抑制嘅胃酸藥嚟減低對個胃嘅個傷害啦。呢啲抑制胃酸藥咧，亦都好有效嘅咁亦都有時醫生都係咪穩陣啲咧，都會開定噶啦，俾啲病人食同呢個非類固醇酸止痛藥一齊食。咁另外咧就患有譬如哮喘或者過敏嘅病人咧，亦都要小心。因為咧就佢哋都會容易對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都有過敏反應嘅。如果你對呢啲，如果你有即係哮喘嗰啲敏感病或者其他啲敏感病，OK，咁就要小心。咁食咗開呢個薄血藥嘅人咧，OK 咁就都要小心啦。咩叫薄血藥咧？就係所謂呢個抗血凝固或者抗血小板嘅藥咁呢啲咧好多時都係用喺一啲有中風風險有心肌梗塞嘅中風險或者通過波仔嗰啲病人咧，好多時都要需要食長期食呢個薄血藥嘅。咁咧，如果食呢啲薄血藥嘅人咧，佢哋就要好小心啦，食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因為咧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都有呢個薄血作用嘅，都有薄血作用嘅。咁如果兩者一齊食咧，OK。即係頭先講過啦，其實個薄血藥其實即係阿士巴靈嚟嘅啫，即係當然仲有其他新一代嘅，其他新一代嗰啲薄血藥。咁總之如果食開呢啲薄血藥啦包括阿士巴靈啲薄血藥咧，就要盡量係小心用呢個非類固醇消炎止痛藥因為咧好容易咧薄血嗰個情況會好大大增加咗咧，而令到咧當啲血薄得滯嘅時候，就容易有呢個內出血嘅風險包括呢個紅眼血流鼻血或者係容易有呢個乳塊出現咁樣嘅咁呢啲咧都會發生嘅咁所以咧就好要小心啦。好啦，咁去到最後一類嘅藥啦，就叫做鴉片類藥物啦 ，opioids 咁咧就有溫和到極強效呢啲嘅藥物嘅，可唔可以再深入啲解釋一下啦？嗰啲再講解下由藥去到最強一啲嘅呢類嘅藥物咧？咁呢個鴉片類止痛藥咧，就首先講個機制先啦咁佢咧就係主要係對呢個周邊同埋中樞神經系統咧就產生作用嘅。點產生咧？佢就係阻斷或者減少呢個疼痛嘅感覺佢抑壓嗰個疼痛嘅感覺，係一啲好有效亦都好強效嘅一啲止痛作用嚟嘅咁而大部分呢啲鴉片類嘅止痛藥物咧，都係處方藥物嚟嘅都一定要醫生紙先至買到咁就除咗有醫生處方之外咧，仲要去一啲，如果喺出邊入買咧，就一定要去一啲有藥劑師嘅註冊藥房啦或者診所先至可以買到。咁就如果藥房咧，通常有個紅十字啦RX 紅十字先至買得到嘅。咁亦都唔係間間都有得添嘅咁咧變咗咧，你去買嘅時候咧都要可以即係可能有時都要揾多兩三間先至買得到。咁呢啲藥咧就係適合治療中度至嚴重嘅疼痛啦。頭先都提出咗，前提過噶啦。咁亦都適用於呢個內臟嘅疼痛咁手術後啦、癌症後嘅嗰啲癌症病患者咧嗰啲咁亦都好有用嘅呢啲止痛藥分類啦。咁咧就呢啲藥物咧可以分為溫和啲同埋強效啲嘅止痛劑啦咁頭先之前都提過啦咁就溫和嗰啲咧就即係治療一啲比較係輕微啲嘅疼痛啦。OK，冇咁強度嘅疼痛啦咁就包括呢個可待因啦，同埋呢個叫曲馬對曲馬對咧英文叫 Tramadol。咁呢個曲馬對其實咧都好而家都好常用
可待因咧就反而比較少啲就歐美國家比較多啲呢個香港嚟講咧就比較中意用呢個曲馬隊曲馬隊咧就有時咧都會市面都有加埋呢個撲熱息痛成為一個合併劑咁一齊用嘅咁咧就強效嘅鴉片劑咧就有呢個嗎啡啦嗎啡咁亦都有美沙酮啦大家都聽得多都係強效止痛藥咁就比較多係治療癌症嗰方面啦嗰啲痛嘅問題咧就係呢啲藥咧就會重複使用咧就可能會導致呢個藥物依賴咩叫藥物依賴咧？即係話咧你一旦停咗唔食呢啲藥嘅時候咧，你就會身體有好多好唔舒服嘅感覺。睇電視都見多流晒鼻水打晒喊路嗰啲就好似即係藥引發呢個毒品藥物發個引發作咁樣OK，咁咧就至於常見嘅副作用咧，咁就因為佢抑壓咗個身體嘅嗰個運作咧，咁變咗就會抑壓下嘅腸道啦，就會便秘啦。咁抑壓嗰個中樞神經咧，亦都會瞌眼瞓啦甚至頭暈啦咁就亦都同其他好多藥一樣啦，亦都食咗會作嘔作悶咁樣啦咁就而便秘呢個問題咧，咁因為好多時啲長者可能長期食咧，就會佢唔會因住個時間咧就會減輕嘅其實呢個便秘問題唔會話因為我適應咗隻藥啦就冇便秘啦咁佢就唔會嘅呢個好麻煩嘅便秘嘅問題，所以好多時啲醫生咧都會配搭住一啲通大便嘅藥物譬如或者軟化大便嘅藥物嚟幫助個長者食呢個鴉片藥期間咧就幫埋佢通大便嘅咁呢個依賴性方面咧就要好小心啦。咁但係其實係呢個如果係癌症患者嘅時候咧，就我哋通常都唔會太擔心呢個依賴性噶啦其他情況咧就要小心。但係如果癌症嚟講咧，就我哋通常都唔會太擔心呢個依賴性啦。第一咧就癌症事實上真係需要到咁大劑量。第二咧就因為好有趣地咧，癌症病人咧就好少話會產生呢個依賴嘅作用嘅即係嗰個癌症會令到人嘅身體受改變就得啦不過無論點咧，最緊要就係唔好自己自行加藥減藥啦，呢個最緊要嘅。同埋咧，亦都要小心就係咧，要安全地食呢啲咧，就嚴禁同呢個酒精一齊OK，因為酒精亦都係抑壓中樞神經，再食埋一啲抑壓中樞神經嘅嗎啡類藥物咧、鴉片類藥物咧，就會咧抑壓得好，成個身體嘅運作好犀利會抑壓呢個呼吸啦OK，呢個就係最嚴重。咁抑壓到呼吸嘅時候咧，呢個人就會呼吸唔到咁就好易出大問題啦。咁就另外有一隻頭先所講嘅曲馬碘啦咁就Tramadol 啦，咁就佢仲會有啲少少特殊嘅問題咧，就係會一啲精神系統上OK 會有啲風險嘅曾經有啲人咧食咗就自殺或者係成癮嘅傾向咁就所以咧就呢隻藥係比較特別，亦都要小心。但係佢係一啲係真係好比較常用啲嘅一個止痛藥嚟嘅。